好啦，退出咗嘅太陽天下咧，得翻7隻馬入齊集咯，公開咗里斯本挑戰杯3級賽，黃旗舉高準備起步。一出閘嘅時候，可能較為快啲。咦，來檔嗰隻百事型咧，支咗出嚟多少大搏命騎啊！你見到家樂之寶搏命搶啊！又係徐錦輝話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嗰啲白玉寶馬喺外檔冚上嚟啦，咁啊再外檔啲咧有隻聯一永勝，咁啊又搶咗喺前面啦，慢慢流啦，百事型啊，噴咗落去呢個第4啦，後邊跟住嘅咧先見到二通財咧就喺呢個第5噶啦，咁啊然後咧喺內檔拍住佢咧就拍檔福星，咁啊暫時包尾嗰隻咧就係呢個潛風津志，過咗1000米段柱嘅時候喺前面度。咁啊，聯一永勝咧，居然搶喎！大家咧自己都搶咗出嚟，好啦，一搶出嚟啊，幾大都扣慢嘅，係頂死你後邊係另外一件事。咁啊，家樂之寶咧守住呢個第2位啊，咁啊外面咧就係呢隻就係白玉寶馬，咁啊然後內檔咧就百事型，咁閃下咁上嚟啊，百事型真係得翻一棟嘅陰公啊！好啦，咁啊然後咧後邊啦，先慢慢上嚟嘅咧，就有呢個二通財。包尾嗰隻咧，仲係呢個前鋒津志，拍檔福星喺內檔都閃翻上嚟3、4位之間噶啦，轉翻入嚟正路嘅時候，聯一永勝啊自己走啊咁啦，好啦，而家咧百事型啦望空咗咧喺個外檔嗰度，咁啊騎之寶咧而家大概咧仲有咧1零2個馬位噶，咁後邊咧然後先見到有拍檔福星，咁啊拉屎啦，最後100零米嘅時候已經走甩咗嘅聯一永勝咯，一路追落去咧越逼越近噶啦，百事型啊拍住後邊嘅拍檔福星，結果拍檔福星仲第2，百事型第3，第4名呢先至潛風津志，係124啊，不過就421啊跑，24條 Q 有35倍，俾佢走甩咗喎，聯一永勝。係啊，咁啊鬥到翻嚟，連隻拍檔福星都過埋佢。421嗱，即係唔係再有講喎？你唔覺得呢對馬贏佢係好奇怪嘅事喎？係真係有得鬥嘅馬嚟㗎，呢幾隻啊。不拍檔聯一永勝呢個戰略好啊，今次係啊，等你追啊，都係1243大熱門翻嚟，不過歪少少啦，35倍。咁就晒啊嘛呢個咧就夢破碎啦，唯有就叫做。但係都7折都好好噶啦，係7連折啊！第3，翻嚟望啦，已經。第2名要影相，不過睇落去都係2號機會比較高少少。過咗啦，追唔到路易斯啊！會唔會係路程上咧吓，咁啊輸俾呢站馬？你而家唔係輸俾咩嘅？你而家咁跑長啲，你都又追到咩？你咪又追唔到。唔係，如果你話呢隻馬今次初跑1400，輸咗聯一永勝係真係拉屎係完全冇得鬥。咁聯一永勝長度好啲啊？即係會唔會即係百事型局限於去到1200咁咧？不過佢如果唔係飛咗出去，佢又唔會輸得俾隻2噶。跑馬就係咁噶啦，其實即係我所擔心嘅嘢咧，就最緊要嘅。係啊，一路跑一路輕，你隻馬未曾重過，最擔心係呢樣。有輕咗成50幾磅，60磅嘅隻馬，跑7場喎，輕咗60磅。聯一永勝而家外檔一路包上嚟啊！咁你馬梗係肥嘅，梗係唔好啦。但係一路輕，肥唔翻都係唔好噶嘛。呢度見到即係華倫都唔想困啦，已經。佢到你走嘅咩？唔到你噶嘛？你喺嗰個位就。翻入內檔就好啲啦，我內檔隻馬即係開順咗一步啊。又唔可以夾硬頂出嚟嘅呢度係嘛？咁但係大家留住啫，你呢個位贏嘅你就贏噶啦。係啊，呢度係咪啊？你係贏唔到就贏唔到啊！呢個位即係如果你個走勢聯一永勝可以彈得嚟，你有你都有跟得到啦。係咯，你而家你跟唔到，咁你都係跟住佢尾嘅啫嘛。呢度俾佢彈甩咗喎。同埋你而家鬥落去，你2都未夠鬥啦，拍檔福星。喂，拍檔福星，大家都係131啫喎。係啊，你即係唔好話個榜啦，係嘛？大家榜一樣。